喺天時地利人和之下會幫到呢一隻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P 啊！嚟緊禮拜三跑馬地會上演一年一度嘅國際騎師賽咧，論個陣容方面咧，可算係近年咧最強嘅一次啦。咁啊有莫亞啦、莫雷拉啦、巴米高啦、李慕華啦、布宜學啦，仲有兩位女將啊，杜婉欣啊、金美琪咁樣粒粒皆星，個個都係大師傅嚟嘅。預期嘅戰況亦都會相當之激烈噶啦。咁啊，因為有好多嘅儀式或者頒獎禮舉行啦，咁所以咧今次頭場會早少少啊，6點半鐘開跑嘅。而我哋嘅節目咧就係6點15分鐘開始咧，同大家傾下馬仔嘅。咁今期我哋馬膽咧就放喺第3場咧，係3號馬嘅卓越善豐啊。卓越善豐好適合跑急彎窄場嘅。又記得上一季啦，咁啊練馬師黎超星咧，將佢首次咧帶過嚟谷草1650咧，就即刻贏馬噶。仲唔止贏一場啦，打一搭連贏2場嘅，但係亦都因為咁一啲評分咧升到上去咧4班頂嘅水位啦，咁啊要孭重磅啊，咁啊影響咗少少嘅發揮咁樣啦，咁連帶今季季初咧咁啊順勢減下分啦嚇，跑一啲唔啱嘅田草較短嘅路程咁樣，咁直到咧前一仗啦咁啊用黃寶嚟咧減磅喎，唔使再孭咁重磅咧，就即刻可以咧後追上嚟咧，又有一隻冷挑腳咁樣噶啦。咁你去到上一場啦，以為可唔可以繼續持續向好啊？咁但係可惜咧，際遇唔係咁好啊！喺內欄嗰度咧，沿途咧都俾人封住啊，冇位上嘅。咁結果咧，當係跟跑一場而輸啦。唔好太過介懷上一次嗰個名次咁樣。好啦，咁今次又換人咯，換高手巴米高添啊，預期咧發揮會更加好嘅。咁加上咧，以往呢匹馬如果跑得好咧，都會有一個較快嘅步速咧，幫助佢可以喺末段度衝上嚟噶。咁而今次同場咧，亦都有唔少嘅前置馬啦，預計一個步速都唔會慢噶啦。咁所以咧喺天時地利人和之下，會幫到呢一隻嘅卓越善豐啊。咁一如以往咧，呢一日賽事嘅騎師王咧會比較特別啲啊，只係計嗰4關騎師賽嘅分數嘅啫，咁而馬會開盤啊，都開得幾勻循下。最熱咧係潘頓啦、布文、莫雷拉，同樣都係7倍嘅。最冷咧，李寶利同埋李慕華都只係18倍嘅啫。咁可以反映出咧今屆呢啲抽籤嘅情況咧抽得幾勻循下嘅。而我自己咧會較為睇好咧就係麥道朗啊，佢開飛9倍嘅。咁皆因嗰4關咧佢啲坐騎咧都幾有份量㗎。咁其中咧第4場啦，1號嘅添開心咧，亦都係我今期咧另一隻嘅重心推介嚟嘅。嗱，添開心咧上季都幾好成績嘅，曾經喺季中差唔多呢啲時候咧連贏咗2場，啲評分一度上咗去2班添啊！咁上咗2班咧就慘啦要坐下馬監咁樣啦，唔夠跑啦。咁及後咧幕後就好明顯部署減分，密跑，密減分，密輸咁樣。咁去到今季咧季初都仲未減夠啊，跑多幾場減多幾分，落埋4班添啊！佢已經好耐咧未跑過4班嘅，咁仲要咧縮程去呢個谷草1000米嗰度，結果咧孭住重磅之下咧，僅跑過第2，輸咗俾嗰隻嘅遙遙日上啊！咁遙遙日上咧今季係一隻好進步嘅馬嚟噶嘛，咁再出再贏嘅，咁可以反映其實添開心咧前一仗嗰場嘅表現咧已經算唔錯噶啦。咁去到上一場啦嘅谷草1000啦，咁雖然咧佢贏唔到跑過第4，但係都可以咧交出一個佢自己嘅水準咁樣啦，其實唔差噶啦。咁今次咧翻嚟呢個谷草啦，咁你會話喂排咗12檔喎，會唔會好難跑啊？咁可以話個數據俾大家聽啦。咁近3季谷草 A 拿嘅1000米12檔同1檔啦，其實上名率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只要呢隻馬咧有一個秘訣，如果跑得好嘅話咧，早段一定要執起佢嘅前速，一定要力騎擺喺前面走。咁而且咧，其實呢隻馬排外檔咧，沿途走住外搭咧會好過排裏邊嘅，因為呢隻馬比較個步比較大啲啊，亦都大隻啲啦。佢比較要開揚之下咧，佢先會跑得好，跑得開心嘅。咁今次有12檔咧，千祈唔好因為個外檔而即係忽視咗佢啊！咁夾晚咧，其實10倍左右啦，有啲分頭嘅，值得一搏㗎，要拖住呢一隻馬㗎。嗱，另一匹要揀嘅馬就係6場10號嘅紅前度。嗱，呢隻馬咧上季咧就健康有少少問題，隻腳咧一度有啲事咁樣，咁所以好遲先復出嘅。咁去到6、7月啦，跑翻2場，咁2場都可以喺谷草1000米嗰度咧上名之餘咧，臨場啲飛數好犀利㗎。咁去到今季啦，咁熱身完1場之後咧，上次咧走翻過嚟谷草啦，咁即刻咧有翻個第2俾大家去睇下啦。咁嗰場咧其實輸得咧都因為個檔位問題，排咗個外檔啦。咁早段咧要用啲力殺咗埋嚟大放咁樣，咁結果咧啱啱喺門前嗰度咧就轉弱少少，俾嗰隻嘅翠湖獵鷹衝咗上嚟過咗佢嘅。咁但係佢自己本身咧都交翻出去應有水準嘅。咁今次咧
就吸引到大哥潘頓去騎咯。咁啊，呂健威同潘頓咧今季喺谷草合作成績都相當之好啊。咁啊，跑咗3隻2冠1亞㗎，全部咧冇 win 有 Q 嘅。咁啊，今次排住咗6檔啦，預期咧就可以早段咧應該都可以自己貼咗條欄帶出嚟嘅。咁有時咧大哥咧騎啲放頭馬咧就冇人搞嘅，可以好輕鬆咧自己操控咗步速帶翻嚟嘅。咁所以咧今次咧對手唔算話好強嘅啫。咁啊，只要咧喺前邊帶放順頭順路咁樣咧，有機會咧攞到佢嚟到香港之後嘅第一場頭馬㗎。總結今期 VinPay 過3關推介，包括3場3號卓越善豐、4場1號添開心同6場10號紅前道，祝大家贏到開晒學。講咗我今期重心推介之後，到好拍檔 Dorothy 以動物傳心嘅角度去睇睇馬仔嘅神操狀況係點啊！ Hello， 又係我 Dorothy， 今日同大家睇嘅就係12月10號第8場嘅神操馬。好，第一隻出場嘅就係嘉樂龍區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今日心情都好靚喎。第二隻出嚟嘅就係電源之區，電源之區就話我肥咗啲啲啊，不過我都會 keep 住咁跑去個終點嘅。第二日就比較快咗啲，我就努力跑快啲。好，嚟緊呢隻呢就係叫做巴基之城。巴基之城就話，唉，我呢要練下我啲腳力啊，我要令到我4隻腳去協調啊。我今日都係練下嘅啫。第二日就佢話今日我練快啲喎，我要跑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佢自己去捏自己快啲啊！咁嚟緊呢隻叫天星，天星今日個狀態就係耷低個頭，佢話我努力咁樣去啊！你睇下我好快啊，好努力咁樣去啊！咁佢真係好努力咁樣去衝個終點。咁第二日佢啊，我嗰個頭啊就輕鬆啲嘅，佢就話：嘿，今日唔使咁努力啊，但係我都會去馬嘅。咁啊，嗰日留意佢嘅行圈狀態啦，幾靚啊，天星。好，嚟緊係有愛心得，有愛心得好得意佢啊，咁好長嘅，然後哈咁啊。咁第二日都係哈咁樣跑嘅啫。呢隻馬好得意，佢係冇嘢講嘅，佢就係哈咁樣。輪到睇呢隻叫海船星啦，海船星我同佢講嘅時候呢，佢話我冇乜動靜噶，即係可能佢嗰日神操一般嘅啫，咁所以佢就話我冇動靜噶。咁嚟緊呢隻就係魅力寶區，魅力寶區呢又係一隻好得意嘅馬，佢話哦 ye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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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咁唔知係咪個助跑嗰個幫佢一齊咁樣啦，叫住佢，所以佢oh ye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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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好得意，佢講英文呢隻馬。咁嚟緊呢隻呢就叫做飛龍在天，飛龍在天就好笑啦，佢就話哈哈，今日啊跑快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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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睇佢跑到呢，佢都濕晒，自己跑到佢自己濕晒，好快好快好快，我要快快快快快，咁啊同另外啲馬喺度練過啦，可以咁講。好，嚟緊呢隻就係叫快博，快博話今日啲泥唔錯喎，感覺到啲泥幾好喎，好似幾軟綿綿，唔係好硬，咁啊越跑越快，就咁就跑咗個終點啦。咁跟住有一隻叫三軍勇將，勇將話我好用噶，佢俾我 data 就話你睇下我幾勇，我好用噶，好用噶，好有用，好用噶咁。咁睇下嗰日嘅行圈狀態咯。嚟緊呢隻就係飛輪巴，飛輪巴就話，唉，是但啦，是但跑啦。我今日都唔係話特別點樣出力啊，有啲攰啊。佢話俾我聽佢有啲攰，咁佢第二日都係有啲攰咁樣就跑住終點，都唔係好發力。
咁我 Dorothy 今日嘅心水就係有巴基之城、天星、魅力寶區同埋飛龍在天嘅。咁當然啦，職場嘅動態非常之重要嘅。想知道我哋各位主持臨場有咩獨家心水，記得成為我哋贏到開晒行嘅付費會員啦！